OK，都係呢個姿勢。男仔都唔使驚嘅啦嘛，日本買㗎。我睇下想裝咩都得啊。攞個擦膠同老師講話，老師有冇得換個擦膠嚟入邊？都得。或者有啲車，我仲有啲跑車嘅，去嗰邊。呢啲唔會中意嘅，算衰吧。呢啲我贏翻嚟嘅。呢個有冇興趣？咁得雞啊！20蚊㗎，乜嘢都得 ，OK， 乜嘢都 OK。OK， 整呢個㗎，鑽石，我唔數啦，直接攞晒。OK， 我買過啫嘛。呢個訂書機中唔中意？安排，必須安排，必須，一定啊！有訂閱有 like 嘅，我會隨機發放小夾夾送埋俾你哋。鉛筆切要，鉛筆 OK， 草神完成。意思黑筆，鋼筆靚。依個對書機你都唔用噶啦，其實我咁好啦，我哋收埋。然後呢，依個呢，就嗰啲刮送埋俾你哋。膠點會啦，依個成果勁靚俾你哋。呢啲便利貼，直接攞。呢啲大又有味。OK， 呢啲下集我會攞閃物幫你 cut 出嚟。裝喺邊度好你哋話先，我裝喺個箱度不如。OK，拜拜，下集見，like and subscribe。